我哋係Team，我係阿堅，Mavis Yan，我係阿 Bear。今日咧我哋會講一啲話題咧係關於星座，係啦。咁其實咧係咯 feel 啊，你成日都會討論嘅一個話題。冇錯啦，大戰係啦。咁咧我哋又特登咧就最近咪好興呢個 DeepSeek 啦，係咪？咁我就用 DeepSeek 咧係搜索咗一啲星座嘅人設，咁啊聽下大家喺呢一行用你個星座做嘢嘅時候咧，同個人設有冇咩分別？係嘛？好，咁我哋可以講下大家係咩星座先嘅。我係天蠍座嘅，我係射手座，我係雙魚座，我係天秤座。OK， 好嗱，咁我哋由 Mavis 開始先啦。係啊，咁平時嘅 Mavis 係點樣嘅咧？平時未發生，好似甩繩馬騮。OK 啊嘛，呢個形容詞。OK。好中意唱歌同跳舞嘅，好歡樂嘅，我覺得其實係啊，好活潑嘅係嘛？自己講。OK，我係幾中意挑戰，即係同埋一啲唔同嘅探索一啲唔同嘅新事物咯，係啊，即係。其實適應能力係好強嘅射手座，即係本身係咁，當然啦，唔係個個人都係，但係我大部分我自己係一個咁嘅人啦。咁我基本上喺工作上面，我會令到呢件事變得有趣咯，即係我唔係好中意做啲咁死板嘅嘢。好玩嘅，係啊，中意好玩嘅，係啦。咁即係包括我自己入嚟呢一行嘅一開頭，其中一個原因都係因為好玩嘅，即係係啊，即係我如果你話叫我要坐喺 office 度咧，淨係做一啲文書嘢啊，或者要淨係好死板做重複同一樣嘢咧，我係唔 OK 嘅，係啦，我會悶死咗。好啦，咁其實咧呢個 DeepSeek 啊，佢俾你嘅建議咧係咩咧？射手座做呢個保險咧，就營造呢個風險探險家，係啦。咁我都好 feel 到啦，探險係挑戰。咁佢就話啦，你個劇本咧就係買保險唔係怕死，係為咗更野咁樣去生活。跟野咁樣，即係野馬係咪啊？即係野外咁 wow，野馬咁 wow，即係我都符合係我想要嘅嘢，即係同埋我係係咯，完全係啊呢個喂 OK 喎呢個分析得。啲大數據好勁。喂咁同埋咧，我係即係啱啱講我會有一個即係中意有個大畫面，可能我中意去一個唔同嘅國家或者唔同嘅地方去探索咁樣。即係其實我依家呢刻我儲嘅錢或者我 planning 嘅嘢就係 for 我將來可以有多啲。多啲錢去 support 我去做唔同嘅探索，係啦。佢就建議你啦，做多啲激烈嘅運動。跳舞已經好激烈，跳傘係啦，跳舞唔夠激。諗到啲咩？諗到啲咩咧？係喎，包括見完個客你就去潛水，好正喎！喺個水入邊攞份保單出嚟。OK 濕晒喎份保單要咁我知份保單要有啲咩保護，就係要防水嘅。OK，拎唔到。冇錯係啊。你嘅話術係咩咧？呢份投資計劃年回報係8厘，足夠你下年去撒哈拉騎駱駝。哇！好似你想做嘅嘢嚟喎。OK 喎呢個，即刻 OK 啦！即刻買翻份先，買翻份啊！OK 喎呢個 OK。咁佢話咧，射手座嘅經紀客戶嘅續保率咧，其實唔係好高嘅，因為大家都好天馬行空係咪啊？好 high 咁樣咧，咁飛躍上天熱情就會有波動嘅。OK，所以咧，所以你要花多啲心機咧，要落翻個地下。維持同嗰個客保持熱情嘅嗰個部分。啱啊。OK，即係要持久。冇錯，要持久。即係 OK，持久力要加強。OK，即係個 high 要 keep 住佢。係啦。OK，係咯。同埋佢俾嗰啲 advice，我覺得好完全係咩？真係好得意。 AI 整送嗰啲咁樣。OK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問下欣欣啦，欣欣係雙魚座啦。冇錯。你自己覺得你係做呢行有咩感覺嘅？你啱啱講呢個上天下海就係我 IG 打嘅嘢，因為我係好中意上天下海嘅人嚟嘅，即係咦，我哋可以海底相見。係啦，所以我啱啱話你佢喺樹身滑落去喺個。我落去揾條魚咯。係啦，冇錯，你落嚟海底揾我。咁我話點樣啊？我好中意 work hard play hard，即係真係一路去玩，一路做嘢，即係生活同埋工作對我嚟講係合一嘅咯。我好 enjoy，即係好忙嘅時候，其實我覺得玩緊。咁玩緊嘅時候，我覺得自己做緊嘢，其實冇分嘅，平時都係好。係啦，咁根據呢個 DeepSeek 嘅人設啊，雙魚座咧，原來係呢個理賠心理治療師。哇，好似啊！即係可能你啲客戶遇到一啲唔開心嘅時候，就會揾你傾。嗱，佢有個金句㗎，你的不安我都懂，條款再冷也能靠我俾啲溫暖你。哇！成件事升華咗，升華咗，即係可能未必傾得晒，但係你俾到啲情緒價值佢咧，可能佢都唉好啦，幾好啦咁樣。佢浪漫嘅呢句説話。係啊，雙魚座係有呢個浪漫特質，專攻呢個高焦慮客群。
高焦慮，即係佢哋特別有焦慮咧，就需要你去安撫佢哋。因為我自己都係即係曾經佢哋都有講過，哇！其實你都好似個社工咁樣喎，我都係好中意俾正能量啦，或者係啦傾偈啊，甚至係俾啲方向性啊。咁所以你啱啱講嗰啲都係我做緊嘅嘢嚟嘅。哇！好勁啊！呢個大數據做得成功係有原因嘅。呢個行銷殺招係咩咧？深夜電台。開電台啊！依家開緊，我成日深宵音樂台咯，係海浪聲同埋豎琴。好似我啊！加蠟燭俾佢。係啦，蠟燭 OK。平時夜晚係最中意點蠟燭，係，我係好中意呢啲嘅 background 嚟嘅，好中意呢個營造有呢個氣氛嘅，係啦。咁所以我係好中意同啲 friend 可能去海邊啊，或者可能揀啲餐廳 outdoor 啊，有太陽啊，即係呢啲地方傾偈。我係會中意揀呢啲地方。人哋俾個 music 佢。係提供呢個情緒價值。前排有個 friend 嚟講過呢個 term 啫，你情緒價值滿滿喎咁樣咯。係啦。咁但係我嘅用喺唔同人方，即係用喺唔同嘅人，佢哋又會有唔同嘅感覺咁樣咯。係啦，但我中意嘅呢個我中意，似嘅，準嘅準。咁你嘅話術可以用啲咩咧？就係呢份醫療險咧，就好似海底嘅油波一樣，拖住你每一次嘅呼吸。哇！好浪漫啊！咩啊？粒都係中文字都聽得明嘅，但係咧夾埋我就唔係好聽得明。即係成句就係講下嘅，即係嗱，當然啦，雙魚座嘅經紀咧，佢嘅續保率咧係比較高嘅，係啦，因為佢會識得點樣用心靈雞湯嘅方法去安撫自己啲，可以浸埋佢哋，都真係高㗎，都真係高咁多年嚟，因為我都做咗都9年幾咁樣，都高㗎。咁第一個咧就係阿 Bert，係啦，就係我啦。阿 Bert 係天秤座，優柔寡斷嘅天秤啊嘛，天秤座真㗎，係咪優柔寡斷真係？都會嘅，都會嘅，係咯，係啊。係咪睇下對住邊個嘅時候？眼唔算好 firm 講嘢嗰啲字眼，係因為有好多嘢諗，都唔思考，因為要平衡好多嘢。係啊，同埋有時因為怕咧就唔想得失太多人，即係可能你要打平衡啊，即係可能世界仔啊，世界仔係啊，即係手心又係肉，手背又係肉咁啊。係啊，同埋即係圓滑啲咯，做人即係成日都會覺得，總之呢個關係咧就唔好。唔怪之得你個人咁圓咯。呢個係後天嘅，呢個係後天，唔係先得。傾緊先天型，係啦。唔好意思，我個人比較粗，比較率直，中意冒險，中意冒險，係咪好中意啊？去人哋條底線度冒險啊！OK， 好嗱，咁咧其實佢有講天秤座嘅人設咧係保單策展人。策展係咁策展嘅意思咧，其實即係佢類似係話你係喺你嗰個專屬你個社交 network 入邊咧，你係可以策劃得比較好啲嘅，即係會有個屬於你自己嘅 network 咯。係啦。咁佢嘅人設嘅劇本就係你嘅保單組合就決定咗你個社交嘅圈層。保單組合，就決定社交，哇，好深奧，好深奧呢個。點解咁深嘅？好似粒中文字都睇得明，聽得明，但係加埋有少少難理解。所以我都唔係好明啊！嗱，佢有個解釋嘅。OK， 佢嘅解釋咧係將保險異化。咁保險法我嘅理解就係咁正常係 tailor-made 啦，每個人唔同係咪？成異化成為階級嘅通行證。即係我估嘅意思咧，佢就應該話你呢個圈層嘅人其實呢類型嘅嘢就比較啱你多啲。即係可能係以呢一樣嘢去 approach 又好，或者係去傾。即係可能高端啲就可以係。邊一 finance 啊咁樣，咁可能要扣稅嗰啲就扣稅。即係比較專啲嗰個範疇係咪乜意思啊？即係更加擅長啲咁解啫嘛。即係可能 focus 多啲喺呢個定位，因為佢嗰個所謂係人設劇本啊嘛。即係可能佢例如係佢增值嗰方面比較強，佢就專係呢一個範疇咁樣去做翻嘢。係咁解咩？我 get 到係咁咯。係啊，即係 get 到。你咁樣去 set up 你自己。係啦，就係專注轉好呢個窿。係。咁啊有啲銷售嘅方向嘅就係咧鋪多啲馬會啊、晚宴啊，配合一啲客戶嘅酒會咧，嚟到作為你嘅客戶嘅邀請函，即係好高尚嘅喎。係啦，即係好似 sell 高端嘅，拎住個紅酒咁樣階級哇，即係一定係有高低先有分階級㗎啦。你仲去同你食麥當勞？係啊，你唔好去麥當勞見下。麥當勞唔啱你啊！麥當勞對面個馬會啊，唔好去馬灣山要跑下地。跑下地，哇！勁嘅呢個，有 surprise 嘛係咪？即係我估唔到係即係咁，哇咁明確。其實有少少似咧，即係我哋有另外同 Jason 啊，其實佢有少少似，即係佢專係 set 佢嗰堆嘅客戶就係呢一個定位。佢都係天秤，佢都係天秤。哦，so 㗎，我唔係點解咁爆數咧？哦，誰都可發光。佢都係花咗一段時間去煲佢個堆嘅
客戶，即係頭幾年可能好普通咁樣，咁可能到某一年開始有收穫啊，咁跟住啲 referral 就好多咁樣，即係嗰個圈層嘅 referral 佢就收晒咁樣，係。OK， 嗱咁有啲話術嘅，例如咧係呢份 saving 年繳100萬，嗱佢100萬起跳嘅，佢同你講。哇！原來天平係做高端嘅，你就可以，我哋睇少咗天平啊！下年你就可以進入呢個頂端嘅遊艇會啦。哇！可唔可以帶埋我哋？即係你啲客咧應該帶埋我哋要落海啊！帶我哋出海入㗎。係啦，你俾隻艇佢。標 dream 喎呢個係。標 dream 嘅。幫你標 dream 係咪而家？個 dream 要高啲嘅個 dream 要係啊。強喎。我唔知得唔得，佢話嘅，OK， 我唔知得。佢話你得你就得，OK。呢個係大數據，要相信佢。佢有嘅嗱，如果有啲人咧，佢會衝場面嘅，係啦，咁可能咧會即係租下啲場地啊，揾多啲人去即係帶動嘅氣氛啊，嚟到營造你呢一個成套嘅 service 咯。哦，咁呢個又覺得都合理嘅，即係佢俾埋個方法你，大概係點樣去 run 呢件事。俾埋個方法。啱我即係咁我要善用你要多啲人一齊去善用公司去搞，係啦，嚟到去即係煲高啲個位都好，係嘛？我仲喺度諗緊呢個高端客戶呢個。呢個天秤座自己諗一諗先呢個。係啦，你咪諗諗。聽日交個 proposal，係啦，proposal交俾你上司。OK。平時我中意你睇到佢。我咧可能我覺得天蠍座係比較即係好多嗰啲小氣寶啊，之後乜好多得阿堅唔似喎。天蠍男係相對少啲嘅，哦，有分嘅，相對少啲嘅。哦，不過佢暗地裏寫咗我就唔知啦，有冇嘅？哦，冇寫落你哋，冇你哋嘅名。冇我哋名。哇，非常 OK。天蠍男，我可能比較少認識天蠍男，但係如果你話即係嗰啲，你認識佢啦，佢啊認識佢啊，都會比較冷靜啲啦，係啦，同埋做嘢都係會深思熟慮啊，係有條理嘅，係咯，同埋啲嘢都會叫做比較即係可能 make decision 之前都會可能諗過。深思熟慮，係啦，非常好。佢就話咧，其實天蠍座人設就係一個數據型嘅追擊手。哦，真㗎！呢個詞原來就係咁，呢個名好清啊，好清晰啊！我想講，係真係要寫多啲數，以後做分析師。係啦，咁你嘅人設劇本係啲咩咧？就係你冇講出口嘅風險，我用 AI 已經算透咗你啦。哇！真係用 AI search 㗎，完全係你嚟嘅。OK。 AI 嘅盡頭，原來嘅盡頭就 AI，就係我嘅盡頭就係統計學同埋大數據。哇！你嘅行銷殺招就係黑客帝國嘅風格，即係可能型格啲嗰啲。呢個字唔識讀啊，咩頭像 Lincoln 頭像用暗黑系嘅 AI 頭像字界咧就係寫太陽天蠍，你嘅風險預言者。好似都有寫過之前我 IG 有寫過咩預言家咁樣，係啊，風險預言家已經計到你未來幾年嘅風險㗎啦。哇！咁你好活出緊你自己嘅星座。係啦，唉，算你啦。你咁中意用 AI 就係咁。咁你自己打㗎。其實我哋真係第一次玩出嚟聽，係咯，第一次玩已經俾你算透咗咯。Oh my god！OK，咁你嘅話術係啲咩咧？就係系統掃描去你成日去嘅腫瘤醫院，呢一份保險，呢份癌症險咧，能夠72小時嘅核保，你能夠精準咁樣踩中呢個恐懼嘅點。即係已經用數字算。數據話俾佢聽，得人驚個點喺邊度。係，所以數據型會有幾多個人就會 touch wood 有呢個嘅癌症嗰已經啲。算咗出嚟，用數據嚇死你，用數據得死你。結果嚟嘅真嘅。但係咧呢個係好符合你，但係唔係好多天蠍座係咁樣嘅，定係佢冇 show 呢面出嚟咧？其他平時嗰啲，定係天蠍男係會多啲 show 呢面出嚟咧？女好似好少聽係好數據喎。相對上，可能係因為都有，因為佢個範疇係保險，哦，因為其他範疇可能係另一種，可能係我估係可能即係佢講數據嗰啲咧，即係可能係一啲權威啲嘅數據啊，或者係一啲已經事實啊嗰啲嘢。咁啊，即係其實可能天蠍座大部分，即係可能喺溝通上面都會中意用一啲數據型去說服，即係啲人令到個說服力更加大。係咯，即係會想有啲事實去講我講嘅嘢咯。即係我講嘅嘢係有個原因出嚟嘅，係啦。而我點解會得出呢個結論？我其實係有啲原因咁樣嘅。OK，佢有
加埋啲對付雙魚啊、射手啊、天平啊、天蠍呢個。對付呢個我哋下一集再講。OK，我哋今日就學習點樣反殺我哋呢啲。係啦，下一集再講。同埋要入 AI 先㗎係咪？係啊。問 AI。首先要用數據說服過佢啦，跟住你喺水底度同我傾啦，跟住咧呢個係上翻個你喺水底度傾，我喺天空度傾嘅，係啦，跟住呢個咧就係馬會同你傾嘅，OK，係啦，每人唔好同我。係啦，你每一秒都係你嘅生命嘅意義，OK，今日就講到咁多啦，OK，拜拜。